Hello 啊，歡迎大家一齊收睇我嘅小韓 Vlog，我哋一齊雲旅遊吧。Hello， 我哋呢個賣豬仔條就係差一個人，永遠都唔會令我哋失望嘅，就係Bonnie咧。係啦，今次唔知有咩突發事，好期待啊！放鬆啦，唔係咁嘅，咁樣自己放一菜仔仔呢個Gita， 你嗰支嘢入去之前唔該幫我掉咗佢啊，有失身份啊！好食，真係好食，開心講。太型啦！我而家都唔知嗰眼係點擺，而家好唔視頻來㗎，出片嘅背後。Hello。公主請喝茶。落地第一炮，打響呢個旅程嘅第一炮。盲佬剪油，好 Q 彈啊！好 Q 彈。活力大灣區，魅力新中山，而家歡迎嚟到我哋嘅龍翠廣場。過嚟玩嘅朋友一定要飲呢個，我唔出唔呢個係噴射戰士中嘅戰鬥機，一定要飲呢個，好正。你記唔記得呢度啊？你上一次咧，今次嚟呢，原計劃我係冇諗住要飆飆下嘅，但係我唔忍心睇住我朋友變靚，太殘忍啦，所以夾硬揾咗啲嘢嚟搞搞。陪下佢啦，免得佢一個人痛咧。求其揾下一樣最唔想使嘅地方，硬打啦，硬打。喺面診嘅過程當中呢，咁小姐姐有指出我嘅下巴位呢，有一塊地方係凹咗入去嘅，有缺失嘅，咁就可以通過一啲針劑手段呢，可以打翻佢出嚟，令到我嘅面部線條會更加流暢。我做咗咁耐，係從來冇人叫我喐過個下巴位置，我今次都第一次，但係出奇蹟，哇，顯得我成個人嘅線條感真係更加強烈。呢度打完呢，仲要落去藥房度呢，執翻一劑嘅，配完小藥丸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到商場入邊揀一間人比較多嘅烤肉，唔做攻略，果然好好食。幫我哋烤肉嘅小哥哥真係好靚仔，即係我喺韓國有史嚟見過最靚，喺街上見過最靚仔嘅男仔就係佢啦。我哋全部人一致認可，唔接受反駁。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就搭車去咗眼鏡鋪 Blue Elephant， 但係我哋去得太夜啦，人哋關門，我哋就響周街遊蕩，俾我哋發現咗小紅書好火嘅咖啡店。我從來都唔中意食朱古力嘅所有嘢，我第一次響呢度食嘅朱古力麵包真係超級無敵好食，導致我翻嚟之後，我一直都喺度揾好食嘅朱古力麵包。好啦，我嘅小韓中段就發到呢度啦，下一段就等我得閒再剪出嚟啦，拜拜。